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就係傳福音給不認識耶穌基督的人。嗱，呢個係耶穌臨離開世界嗰陣時，俾我哋一個使命嘅，記載喺馬太福音第28章19節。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門徒。所以呢個係所有耶穌基督嘅門徒都要去做。呢個係神俾我哋嘅命令，係個使命嚟嘅。好啦，咁傳福音俾唔認識耶穌基督嘅人應該點樣傳呢？咁以下係我嘅建議啦。對着嗰啲對耶穌唔認識嘅人咧，我哋首先用一個生活上嘅例子啦。譬如好似我呢個例子咁樣，你要話俾人聽，你眼前係有一朵花嘅，咁嗰個人一定要睇到佢眼前真係有一朵花，咁佢先會信你嘅。咁但係佢點樣睇得到呢一朵花啊？一定要透過一個媒體，呢個媒體就係光線啊。呢個光線幫助佢睇到一朵花，於是佢就會信你講，佢眼前真係有一朵花啦。好啦。咁對於神咧，我哋睇唔到佢嘅，咁點知有神存在啊？嗱，神俾人有一樣嘢知道佢嘅，就係神將佢嘅事情係擠咗喺我哋嘅思想嗰度嘅。佢藉着創造萬物，藉着佢創造嘅物件，俾我哋知道真係有神嘅存在嘅。嗱，神俾我哋有智慧，睇到佢嘅創造，我哋就知道佢嘅存在啦。但係我哋知道佢存在，但係我哋唔認識佢，所以咧，於是我哋就識作嘢啦，就製造咗好多偶像。因為點解咧？憑我哋所睇到嘅嘢，知道佢嘅存在，但係我哋對佢嘅認識係好少嘅，因為神係好大嘅，所以變咗嚟講咧，我哋好難藉着我哋睇到嘅嘢，可以全面咁認識佢。但係神俾我哋智慧睇到啲乜嘢咧？就係透過自然界佢嘅創造，有晚上，有早晨，有四季，有花草樹木，有動物，俾我哋睇到係有一個創造者喺度嘅。我哋就知咁多啫。但係呢個創造者係邊個唔知道，所以人就好識想象噶，於是就自己創造好多神像出嚟啦。自己用啲金銀木石做咗神像。嗱，呢個唔係神嘅心意啊。神想我哋認識佢更多咧，於是透過聖經幫我哋去認識佢。我哋一打開聖經創世紀，神用6日創造天地，樣樣都係美好嘅。第6日創造咗人，希望人喺地上建立家庭。一個家庭嘅建立要完美的話，係有3個元素。第一個元素就係喜樂，第二個元素就係平安，第3個元素就係愛啦。樣樣都係好美好嘅，但係好可惜，聖經話俾我聽，當人犯咗罪之後，與神隔開咗啦。亞當夏娃犯咗罪之後，罪就由一人入了世界，所以嚟講，由亞當夏娃開始，佢世世代代嘅子子孫孫都係罪人，犯咗罪就與神隔開咗。咁與神隔開咗有咩問題啊？聖經話俾我哋聽，當我哋與神隔開咗之後，神嘅賜福就離開我哋噶啦。所以我哋個你睇個樣唔開心，因為犯咗罪之後，神審判世界，叫我哋勞苦受煩，一生勞苦受煩。地土再唔為我哋效力，所以我哋要工作好辛苦，最後就係面對死亡嘅審判。所以聖經喺羅馬書3章23節就話俾我聽，世人都犯了罪，虧缺咗神嘅榮耀。由亞當夏娃犯咗罪之後，唔係就咁完噶，而係我哋不斷咁犯罪啊！喺今天嚟講，我哋睇到，睇下我哋有啲咩罪？
有驕傲啊、淫亂啊、色情啊、暴力啊、埋怨啊、自我啊、虛謊啊、說謊言啊、懶惰啊、拜偶像啊、自私啊、不孝啊、貪心啊、欺騙啊、賭博啊、咒罵啊、污言啊、嫉妒啊、怨恨啊、惡心，睇唔睇到啊？無數咁多罪惡啊，喺世人一代一代一代傳一代咁出現啊！所以我哋就睇到我哋一個人生嘅光景啦。有個 BB 出世，好似好開心咁樣，但係我哋一出咗世之後，我哋就經歷種種嘅艱難，有成長上嘅艱難啦，有學習上嘅艱難啦，有人際關係嘅艱難啦，有年老有疾病嘅艱難啦，到最後係悲悲哀哀咁離開呢個世界。嗱，呢個係我哋日常生活睇到嘅。聖經點講啊？聖經話俾我聽，我哋個光景，人嘅罪性喺創世紀第3章，人徹底墮落咗，因為犯咗罪，就有5方面嘅敗壞嘅特色俾我哋自己睇。神寫翻出嚟俾我哋自己睇啊！第一，詩篇51篇第5節就話啦：我是在罪孽裏生的，在我母懷胎的時候，在我母胎的時候就有了罪。睇唔睇得啊？當母親懷胎嗰時有罪啊？點解啊？因為罪由亞當一人入咗世界啊嘛。好啦，懷胎嗰時已經有罪啦，跟住詩篇58篇第3節就話俾你聽，我哋變咗又犯咗罪之後變咗惡人啊！呢個惡人一出母胎就與神生疏噶啦，唔認識神啊嘛，與神生疏啊，一離母腹啊，走錯路啊，第一樣嘢會做乜嘢？講大話，最叻噶，最叻講大話，睇唔睇到啊？原來我哋由母腹之中啊，就已經敗壞噶啦，慘唔慘啊？好啦，跟住漸漸長大啦，以弗所書2章1至3節啦，你們死在罪惡過犯之中，睇唔睇得啊？我哋雖然生咗出嚟就死在罪惡過犯之中啊，點解啊？因為那時你們在其中行事為人，隨從今世的風俗，睇唔睇到啊？因為我哋生喺呢個係撒旦掌權嘅世界，我哋跟住撒旦嘅風俗、潮流、文化、傳統、風俗習慣去生活，喺神面前係可怒之子啊，係叛逆噶，睇唔睇得啊？我哋會放縱肉體嘅私欲啊，幾嚴重！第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就係滿身罪孽，一生出嚟就係惡人。第二個情況就係我哋隨從今生嘅風俗。第三個情況係乜嘢？哥羅西書1章21節就話啦，我哋與神隔絕，心裏與神為敵。羅馬書5章10節就話，我們作仇敵，睇咪作神嘅仇敵啊？自自動動做咗神嘅仇敵啊！跟住第四個情況就話俾我哋嘅光景係乜嘢啊？就係哥林多後書第4章4節就話啦，我哋唔信神嘅人咧，被呢個世界嘅神啊，即係撒旦弄瞎咗雙眼嘅，盲嘅，唔知乜嘢係啱，咩係錯，跟住撒旦去生活，結果神話俾佢聽，第5個情況喺約翰1書5章19節就話啦，全世界都臥在那惡者手下，即係我哋個個一生出嚟都做咗撒旦嘅奴隸，撒旦嘅兒女啊！做撒旦嘅兒女，做撒旦嘅奴隸，有咩問題啊？咪繼續喺神嘅面前繼續犯罪作惡咯。最後結果係乜嘢啊？詩篇第9篇17節就話俾我聽，惡人就係忘記神嘅外邦人，即係我哋呢啲忘記神嘅人，最後都歸到陰間。呢個陰間係指地獄啊，個火湖嗰度啊，非常之恐怖。嗱，呢個就係我哋人生嘅一個光景啊。所以喺我哋生前，如果我哋係咁跟住撒旦嘅生活方式生活落去，我哋一生就要孭住呢啲罪，孭到幾時啊？孭到入地獄啊！神話俾佢聽，地獄就係一個硫磺嘅火湖，係永遠受痛苦嘅。大家諗下，我哋由一生出嚟到死都係100年嘅時間到啫，嗰個係短暫嘅人生，樣樣都好似好真實咁樣，但係100年之後，全部都同你冇關。但係如果我哋仍然都解決唔到我哋個罪嘅問題的話咧，接住落嚟就係永遠嘅痛苦啊！一個100年同永遠相比，簡直係冇得比。
喺咁嘅情況，我哋真係絕望，冇希望。但係呢個唔係神嘅心意，神喺我哋冇希望，喺我哋絕望嘅光景之中，為我哋預備咗拯救。嗱，呢個係神對我哋嘅憐憫，亦都係神對世人嘅愛。神為我哋預備咗呢個拯救嘅計劃，就係差派佢嘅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佢死代替我哋嘅死。你信唔信啊？佢雖然為我哋嘅罪釘十字架上咗，死咗啫，但係神點可能俾死控制噶？第三日佢就復活咗啦，勝過死亡。呢個就係俾我哋有復活嘅盼望，有重生嘅盼望。因為罪嘅工價乃是死。如果我哋揾唔到方法的話，我哋就永遠滅亡嘅。所以神嘅憐憫、神嘅愛就為我哋預備咗個救恩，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第三日復活。我哋願意信耶穌的話，我哋就要跟住個道路行。我哋願意信耶穌的話，我哋就信佢，用佢條命換取我哋條命。咁我哋跟佢行，從我哋人生嘅痛苦之中脫離我哋人生嘅痛苦，跟住耶穌嘅道路行到神嘅面前。有兩條路，一條路現今係我哋世界個個人都中意行嘅，呢條就係滅亡之路，背負我哋嘅十字架。佢個門好大好寬噶，我哋個個都中意行噶，但係死路一條啊。另一條路就係十字架嘅道路，好難行噶，係窄路嚟噶，門又細噶，進得到去嘅人都少噶。嗱，你要選擇，究竟你行門闊大嗰條路啊？嗰條好開心噶，好快樂噶，你個肉體中意噶。嗱，你要選擇啦。行耶穌基督道路係窄噶，唔容易行噶，要跟住佢行噶。呢個就係神賜俾我哋嘅永生嘅禮物。你願意接嗎？神喺呢個救恩嘅計劃，佢做咗佢嗰部分，就係神差派佢嘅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佢流出佢嘅寶血，就洗淨咗我哋嘅罪啦。佢藉着聖靈去引導所有願意信佢嘅人接受呢個救恩，亦差派佢嘅僕人將佢呢個救恩嘅好消息，將神佢個拯救嘅計劃、神嘅愛，去話俾世上每一個人聽。我哋有咩反應啊？我哋要做啲嘢噶。第一，當我哋聽到救恩呢個好消息，我哋要相信，我哋要悔改，要悔係我哋嘅罪，同埋改變我哋嘅心思意念，認罪悔改，認罪喺神面前要認罪，同埋接受洗禮。洗禮呢個儀式係我哋喺眾人面前話俾我哋身邊嘅人聽，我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嘅拯救，我願意一生跟隨耶穌，放棄，仲要放棄我舊陣時嘅生活方式啊！嗱，呢個好重要噶。如果你唔放棄你舊陣時嘅生活方式，你係冇辦法跟隨耶穌噶，因為你要接受神為我哋預備嘅生活方式。除咗喺人面前見證我係重新悔改，願意跟隨耶穌行我人生嘅道路的話，亦都係喺神面前同神立呢個約。我哋要守呢個約，就要願意聽神話，保持我哋對佢嘅信心，繼續去行呢條天路，唔容易噶。所以當我哋願意信耶穌嗰陣時，我哋就要謙卑下來，跟住耶穌去行呢條天路。
咁我哋要喺耶穌面前要認罪悔改。咁點樣認罪悔改啊？嗱，基督徒嘅術語就叫做決志信耶穌嘅禱告。當如果你想決志信耶穌，你想接受耶穌為你個救主的話咧，你要自己喺心中同耶穌同神作呢個禱告。禱告嘅內容就係咁樣：慈愛嘅上帝，創造宇宙萬物嘅真神，你為要拯救世人，親自降世為人，就是主耶穌基督，為世人嘅罪釘在十字架上，第3天從死裏復活，勝過罪惡與死亡。現在我誠心認罪悔改，認耶穌基督為救主，求主耶穌赦免我一切嘅罪過，賜我永生，成為上帝的兒女。求主耶穌進入我心中，帶領我一生，並賜福給我和我一家。奉主耶穌基督的名祈求，阿門。嗱，當你真係願意去信耶穌嗰陣時，你自己靜靜地喺個心中同耶穌作出呢個禱告啦，向神作出呢個禱告，呢個認罪悔改嘅禱告。當你信咗耶穌之後，耶穌就同你拿開死亡嘅纏繞。大家要清楚，因為罪導致我哋要面對死亡嘅審判，但係耶穌基督係救我哋嘅靈魂，從撒旦嘅權勢之中將我哋嘅靈魂救出嚟，俾我哋一個新嘅生命，新嘅靈。呢個靈就係我哋願意跟住神嘅靈，神係救我哋嘅靈魂噶，耶穌基督係救我哋靈魂噶。肉體，我哋肉體係好中意敗壞噶，所以當我哋信咗耶穌基督之後咧，我哋要食靈糧過活噶。如果唔係，我哋呢一頭信耶穌，嗰一頭就俾撒旦捉翻去噶啦。咁我哋就自動放棄咗呢個救恩噶，所以小心。撒旦係掌死權嘅，我哋信咗耶穌之後，耶穌將死亡嘅恐懼從我哋嗰度攞開咗，因為我哋肉體繼續敗壞，所以我哋肉體係將會歸回塵土，但係我哋嘅靈魂就由我哋信耶穌一刻開始重生咗出嚟。我哋嘅靈魂就係跟住耶穌嘅話語，嗰個就叫做靈糧啦。聖經神嘅話語去生活，神嘅話語喺邊度啊？就係神嘅律法咯，跟住佢律法生活。聖經咪咁同你講嘅，人若遵行佢個律法，就因此活着嘅咩？活到幾時啊？一路活到永生。所以當我哋信耶穌，我哋點解會信耶穌啊？彼得前書1章23節話：你們蒙了重生，就是藉着神活潑常存嘅道啊！神啲乜嘢活潑常存嘅道啊？神就話俾你聽嘛，罪嘅工價乃是死嘛，世人都犯了罪啊嘛，聽到嘛？咁你話哎呀，我真係有犯罪喎，因為點解？罪嘅工價乃是死嘛。咁我哋個個望到我哋先人一個一個咁離開世界，肯定有罪啦，你明唔明啊？咁我又唔想死啊，咁點搞啊？神嘅話語嘛，佢個律法話俾我聽有罪嘛。如果你唔想死，揾耶穌咯。佢律法話俾你聽嘛，我救你唔到噶，我只係審判你，判你死罪。但係我可以教你去邊度揾得救。佢個律法咪話俾你聽咯，揾耶穌救命咯。邊度有講啊？彼得前書1章3節咪講咯，藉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重生了我們啊嘛，叫我們有活潑的盼望啊嘛。睇唔睇到啊？所以神嘅話語、神嘅律法就話俾佢聽，世人都犯咗罪，罪嘅工價乃是死。你唔想死，耶穌揾耶穌，耶穌從死裏復活，就重生了我們。神嘅要求只係要你信佢啫。好啦，你信咗佢啊，跟住點啊？頭先話俾大家聽要食靈糧噶嘛，食靈糧就係與神同行咯，明唔明啊？因為你跟住神嘅話語去生活啦，跟住耶穌嘅道路行啊嘛。耶穌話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啊嘛，明唔明啊？
咁你信主耶穌啊，跟佢道路行咯，跟佢行佢就與你同行咯，你明唔明啊？咁但係你一個人行，有時好難行噶嘛，你明唔明啊？所以神提醒你，神嘅說話又提醒你啦，要聽得到神嘅聲音嘛。詩篇119篇63節就話：凡敬畏你，點樣敬畏神啊？守你訓詞的人啊，即係守神嘅律法嘅人咯，係咪得？咁你聽話就係敬畏神，就係守佢律法嘅人。我都與他作伴，睇唔睇到啊？你唔係孤單噶，仍然有其他人願意認罪悔改信耶穌，咁你就同佢一齊去行呢條天路啦。箴言13章20節就話：與智慧人同行，必得智慧啊！乜嘢叫做智慧？智慧人啊，敬畏耶和華就是智慧嘅開端。咩啊？話落去。所以我哋如果願意信耶穌與神同行的話咧，我哋亦都要揾埋其他願意同，好似我哋一齊咁樣信耶穌嘅弟兄姊妹，與佢哋一齊同行。咁與神同行，咁要有啲咩要做啊？有噶，信耶穌之後唔係冇嘢做噶，有嘢做噶。點樣與神同行法啊？第一個就係最簡單啦，你要同神建立個關係，一定要讀聖經啦，讀聖經神嘅話語啦，天天都要讀啊，唔係讀一陣間啊，天天都要讀啊。仲要讀完咗之後，仲要咁讀聖經讀乜嘢先？我話俾你聽，如果你信咗耶穌咧，你第一就要讀律法，讀聖經頭嗰5本書。你未信耶穌之前咧，你去舞蹈嗰陣時咧，你係讀新約嗰4本福音書。但係當你信咗耶穌之後咧，你第一要讀就係摩西嘅律法，聖經頭嗰5本書。點解啊？唔係我講噶，聖經講噶。詩篇第1篇第2節，惟喜愛耶和華律法的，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睇唔睇到啊？惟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啊！大家聽唔聽得清楚啊？惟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我講大聲啲，等大家知道，我哋信咗耶穌之後，第一就要讀神嘅律法。如果唔係你好難認識神。唔係我講噶，神講噶，唔單止喺度講啊！大家睇睇約書亞記第1章第8節，神點樣對約書亞講啊？當個約書亞一頭幕前，唔知點樣帶嗰啲子民進入迦南去打呢場屬靈嘅爭戰、屬地嘅爭戰，神就話俾佢聽啊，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的口啊，之後叫你由朝到晚都要噏出嚟啊，總要晝夜思想啊，睇唔睇到啊？你諗下，佢帶兵去打仗噶，神都話你讀我律法書啊，乜讀律法書就可以打得贏仗嘅咩？咁聖經真係話俾你聽，真係讀律法書打得贏仗，咁你信唔信啊？唔止打地上嘅戰爭啊，連屬靈嘅戰爭都打得贏啊！你信唔信啊？你一定要信啊！如果唔係，我擔心你係咪真係信耶穌？好啦，除咗讀聖經之外咧，我哋生活上真係有好多煩惱嘅，真係嘅。咁點啊？時時禱告咯，就將你解決唔到嘅問題喺神面前陳明俾神聽，就好似話俾阿爸聽一樣。阿爸，我搞唔掂啊，咁樣，神就會透過聖經，透過聖靈啊，引導去聖經，話俾你聽點樣解決啲問題噶啦。嗱，你要學習啊，時時啊，呢啲就係叫與神同行噶啦。好啦，跟住當你對聖經神嘅話語有啲認識嗰陣時咧，你就一定要去返教會，去參加聚會，與啲同你一齊同行嘅弟兄姊妹去互相提點，互相幫助，不可停止聚會。呢個要謹記啊，不可停止聚會，否則嚟講咧，撒旦就會用好多吃喝玩樂吸引你噶。有一點我提醒大家，如果教會嗰啲吃喝玩樂嘅聚會嚟講咧，你係最好唔參加啊。嗰啲讀聖經親近神嗰啲聚會咧，你就多啲去參加吃喝玩樂嗰啲聚會，因為撒旦好叻噶，撒旦會派咗佢哋好多差役啊進入教會嗰度啊，蒙蔽噶。第一去咗神學院度蒙蔽啲老師，跟住教咗一班撒旦嘅兒女嘅傳道人，跟住就喺你教會度搞咗好多吃喝玩樂嘅活動出嚟嘅。
逢係嗰啲吃喝玩樂嘅活動，你最好唔好參加，因為你要謹記，我哋返教會係我哋敬拜神，係我哋學習神嘅話語，係我哋裝備我哋自己打屬靈嘅爭戰，係我哋療傷嘅地方，唔係吃喝玩樂嘅地方。大家要清楚呢一樣嘢。好啦，到你對神嘅話語又更加深入嘅認識嗰陣時咧，記住要為耶穌作見證，帶領人信耶穌。嗱，你唔好諗得咁遠先，帶領人信耶穌，帶領你身邊嘅人信耶穌啦，你啲兒女先啦，你屋企人先啦，教會弟兄姊妹先啦，然後去其他未信耶穌嘅人當中為耶穌作見證。最後有一首歌係值得提醒大家，喺與神同行嘅過程之中，係一定要時時都記住嘅，就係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我播俾大家聽啊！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 pray every day, pray every day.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Don't read your Bible, don't pray every day. Don't pray every day, don't pray every day. Don't read your Bible, don't pray every day, and you'll shrink, shrink, shrink. And you'll shrink, shrink, shrink. And you'll shrink, shrink, shrink. Don't read your Bible, don't pray every day, and you'll shrink, shrink, shrink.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 pray every day, pray every day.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Read your Bible, pray every day, and you'll grow, grow, grow. 嗱，大家知道啦，冇其他好嘅方法㗎，一定要日日讀經禱告，與神建立關係，你嘅靈命就會進步㗎啦。咁你就會睇到神與你同在。我個分享係咁多，多謝大家。